Hello，大家好，又到我哋一個每個禮拜一次嘅 Go Live 啦。咁今日咧就輪到我做主持啦。咁其實咧今日有個好有趣嘅 topic 咧，就同大家想去討論下啦。咁如果有睇開嘅都知道，我哋幾位咧就係透過一個網絡事業去認識啦。咁其實開始呢個網絡事業之前咧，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嚟自唔同嘅背景啦，有花店嘅老闆娘啦，有全職媽咪咧，有社工啦。咁我以前就金融業嘅咁樣。咁其實我哋由一個唔同嘅身份轉咗去做呢個網絡創業家。咁其實中間係咪真係要學好多好多嘅新嘢咧？咁樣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分享下一啲我哋平時會使用嘅工具啦。咁其實有啲咧，可能其實你自己本來都已經未開始呢個事業嘅時候咧，已經一路都用緊嘅啦。咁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即係究竟學咗啲咩新嘢咧，或者以前嘅一啲 skills 其實都可以喺呢個事業上邊應用得到咧。咁樣咁今日想邀請阿 Becky 去分享先啦，好唔好啊？好嘅，好嘅，好嘅。大家好，我係 Becky，花店老闆娘啊，頭先講嘅。OK，咁咧就其實係咯，我做花店嘅話，其實就以前係根本係唔需要即係電腦方面真係冇做咁多咯，最多就係覆下 email 啊咁樣，即係唔會搞咁多嘢嘅。咁自從就做咗呢個 business 之後咧，就真係可以即係逼住自己學咗好多好多與時並進嘅嘢啦，因為即係話係咯，而家嗰啲手機嘅 app 其實真係好各種各樣嘅。咁有好多人嘅話咧，即係會覺得從事呢個網絡生意嘅話咧，就可能會係話啊，係咪要投資好多設備啊？又成日都見你哋好似喺度拍廣告啊，做係咪要即係camera 啊，或者即係做要投入好多咧咁樣？咁其實咧講俾大家聽，其實就真係唔係嘅。因為而家呢個時代咧，其實就係話，只要你係用啱工具嘅話咧，其實好多嘢都可以做到好輕鬆嘅啫。咁我哋其實都係用緊嘅嘢，都係用部手機有網絡咁樣樣就 OK 噶啦。咁即係話嗱，好似我哋手機上面咧，即係用嘅嗰啲 app 咁樣樣啦，即係你哋有冇發覺咧？我哋做廣告嘅時候咧嚇，好似好專業咁樣樣望住個鏡頭咁跟住就一連串喺度好似背台詞咁樣樣啦嚇。咁其實而家咧，我相信真係拍電視嗰啲人都唔需要背台詞嘅，係咯，肯定就係前面有個 screen 喺度睇住噶嘛，係咪？咁我哋其實而家咧，原來喺手機上面，即係我都係做咗呢個 business，我先知道。我第一次拍廣告嘅時候，我真係去背嘅，我真係去背，我覺得哇好辛苦。但係後嚟先發覺咧，原來去做 training 嘅時候，原來發覺原來話有各種各樣嘅嗰啲叫做叫乜嘢teleprompter 叫提詞器。係啦，嗰啲咁樣樣嘅app 係可以用嘅。哇！咁我即係download 咗之後，哇！我發覺真係好用，因為佢就係你望住你個 screen，然之後你啲字、你啲文案全部喺晒上面，你就即係可以好 professional 咁樣樣去演繹你自己嘅嗰個廣告詞啦。咁所以即係話大家即係唔好以為我哋好犀利，其實咧，如果你做嘅話咧，你都可以嘅咁。咁好似仲有就係話，除咗呢個提詞器之外咧，其實我哋因為廣告對於我哋呢一個 business 嚟講咧，就事實上係真係一個好重要嘅一 part 啦嚇。咁所以我哋喺 Google 啊、喺 Facebook 啊、喺 YouTube 啊各種各樣嘅平台啊，或者咩 TikTok 又好LinkedIn 啊呢啲做廣告又好咧，其實咧我哋係需要不斷咁去 manage 我哋個廣告啦，即係話，比如你做呢個廣告，你點樣去target 你嘅 customer 咧？你點樣去 set 你呢個廣告啊？因為有好多 budget 啊，即係聽落去嘅話咧，真係好似好複雜，因為你點樣去 target 你嘅 customer 咧？有咁多全世界，因為我哋係面對全個世界噶嘛，咁有咁多國家啊，你應該點去 target 咧？同埋年齡啊、地區啊、興趣啊呢啲嘢，哇！原來你有個用啱個 app 嘅話咧，其實上面所有嘢咧都可以幫你 set 好晒噶啦。咁你就係 follow 翻你自己即係嘅需要咁去做就 OK 噶啦。咁
即係好似講翻Facebook 咁講啦，咁我哋就係用嗰個叫做Meta Business Suite 係咪？同埋 Ad Manager 啊呢啲咧，全部就可以教我哋，即係其實我哋就係喺裏邊學習就係學到呢啲嘢啦，就係教我哋點樣去管理你自己個 app 啦。你個 app 係每日要投資幾多錢啊，或者係點樣去寫你嘅嗰個 set 你嗰個嗰啲叫乜嘢啊？target audience 仲有係目標仲有係目標受眾係啊，目標對象啊，同埋即係話點樣好精準咁去投放你自己嘅廣告咧？咁其實就係喺晒呢啲 app 嗰度係可以學得到噶啦。咁我哋基本上面咧就係我自己就係做Facebook 啦，做同埋 YouTube 嘅，咁所以就基本上面係喺啲因為 YouTube 係屬於 Google 嘅，咁所以咧我都係主要都係喺呢3個地方去即係管理我自己嘅廣告咯。咁我係覺得自己比起之前未學之前嘅話咧，我係覺得自己係 pro 咗好多嘅。咁而且我覺得就係因為有學習呢一啲咁嘅 app 嘅話咧，亦都同時可以 benefit 得到我自己本身嘅嗰個花店生意。因為我自己本身花店咧，亦都會有做一啲Instagram 啊、Facebook 啊咁樣嘅 post，咁我都可以應用到喺上邊咯。咁即係。所以即係其實我哋帶出個信息就係話咧，即係做呢啲 business 嘅話咧，因為做呢啲網絡 business 唔係要令到你更加去繁忙，而係話咧最關鍵係要你識得點樣去挑選你自己嘅工具，點樣去 smart 一啲咁去工作，咁希望係將個效率提高咯。咁我哋在座咁多位都係從零開始學嘅，咁而家咧你見到我哋啲廣告都係咁 professional， 我相信你第時即係大家感興趣嘅朋友嘅話咧，你哋一樣可以做得到嘅。咁呢個係我嘅簡單嘅分享。咁仲有就話係咯，即係亦都唔好意思，因為我今日咧我有啲 appointment 要去做，所以咧我 finish 咗呢一 part 嘅話咧，我可能就會離開。其他3位同事主持人咧繼續撐場。咁就 OK 好啦，交俾你隻 Becky， 完全冇問題。呢個咧就其實呢個亦都係個 business 嘅即係 beauty 嘅地方啦。即係我哋可以真係好 flexible 咁樣去將個事業咧去點樣去配合我哋嘅日常生活。咁所以點解咧就係真係好啱一啲好繁忙嘅上班族啊、媽媽啊咁樣都好啱去即係 explore 究竟呢個係咪你哋嘅機會啦。咁頭先阿 Becky 有講到嗰啲 app 咧，其實我自己有用啦，提詞器 Teleprompter 咧係真係我嘅救星嚟嘅。我第一個YouTube 廣告咧，我哋嗰陣時咧呢個中文嘅市場仲未打開，咁嗰陣時我哋做咧，即係跟 training 做咧，全部都係我哋做英文廣告啦，都係做翻英文市場啦咁樣。咁嗰陣時咧，你諗下一個唔係母語英文嘅人，但係用英文嚟拍廣告，跟住咧仲要係冇提詞器，真係成段稿自己背嘅時候咧，我記得第一個廣告係拍咗百幾個 take， 我先至咧有一個 take 係叫做勉強可以出街。咁所以咧提詞器係真係好好啦。之後係真係喺training 入邊學到有呢啲咁嘅工具啦，去幫助我哋咧，令到我哋可以更加 efficient 咁樣去處理我哋嘅工作啦。咁其實廣告真係一個好重要嘅其中一環㗎嘛。咁多謝晒 Becky 咁樣今日嘅分享啦。咁係啦，係咪要落？OK，咁就係咯，下個禮拜我再同大家見面啦嚇。OK，好啦，拜拜。好，咁我哋咧就繼續我哋嘅分享啦。咁下一位上請 Elsa。交翻俾美國部嘅同事咁樣。係啊，係今日頭先 Becky 講咧，就係即係做廣告需要用到嘅 app 啦。咁我自己想分享嘅咧就係大家成日都會用到嘅呢個 app 啦，就係 Facebook 啦。咁我今日想分享嘅就係咧，同喺呢個事業入邊我哋用到嘅 app 咧，係我哋點樣同我哋嘅事業夥伴去溝通嘅一啲 app 嚟㗎啦。咁我想講 Facebook， 其實我相信大家現場即係睇我哋直播嘅觀眾係一定有啦。如果唔係你冇點睇我哋直播咧，係嘛？咁我自己咧，其實喺呢個開始嘅 business 之前咧，我有個朵嘅，就係呢個電腦黑星啦。咁凡係用電腦嗰啲嘢咧，我都係即係係啊，我都會打敗佢嘅。總之就用壞啲電腦啊，即係整到佢輕機咁樣啦。咁但係自從即係開咗呢個創業之後咧，咁即係用電腦或者用即係呢啲 high tech 嘅嘢就比較多啲之後咧，咁我就終於去搣啦呢個朵啦。
咁咧其實我咧自己其實喺創業之前幾乎都唔會點樣用 Facebook，其實都冇乜點樣 update 我嘅 Facebook 噶。但係咧創業之後咧，其實反而花咗好多時間喺 Facebook 上面，因為我哋其實我哋有一個20萬人以上嘅國際創業大社群咧，都喺 Facebook 上面啦。咁另外我哋亦都有華人嘅精英創業群組，都係喺 Facebook 上面啦。所以其實變咗係我哋Facebook 係我哋主要去接收同埋去分享一啲資訊嘅一個平台啦。所以係即係對我哋每一個創業 partner 嚟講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經常即係日日都會用到一個 app 嚟㗎啦。咁平時我哋就成日都會即係睇人哋 post 啊、撳 like 啊，或者係即係碌電話啊、即係 hea 時間啊就多啦。咁但係咧創業之後咧，我哋就變咗其實都有好多機會咧，係可以學習咧去點樣去 manage 去管理我哋嗰啲即係群組啦，去點樣去幫手 approve 啊嗰啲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入嚟我哋嘅群組去睇我哋分享嘅資訊啊。咁呢啲都係我即係創業之前咧未學過嘅一啲即係小技巧啦，咁所以咧呢個都係我哋非常之日常用到嘅 app 嚟嘅。咁另外想分享嘅咧就係 Messenger 啦，咁亦都係嚟自於 Facebook 噶啦。呢個其實係非常非常之方便啦，係我哋即係創業夥伴之間咧最常會用到嘅一個通訊工具嚟嘅。咁因為咧我哋其實因為創業咧，識到嘅朋友實在太多啦，即係數以十計甚至上百個嘅，即係嚟自世界各地嘅創業夥伴啦，就好似 Sisley 啊、Holly 啊、Becky 咁樣啦。咁我哋仲有其他即係嚟自其他唔同地區嘅夥伴嘅。咁我哋咧其實用 Messenger 點解咁方便咧？就我哋譬如好多時我哋會組織啲活動啦，或者係發布啲即時嘅信息啊，分享一啲影片啊，或者係啲學習嘅資源咧，我哋都通常都係會喺呢個 Messenger 上面咧去分享俾咁多位朋友知道嘅。咁所以咧，其實有好多觀眾朋友都會問：哎呀，你哋有冇WhatsApp 啊，或者其他 app 咧？可唔可以用呢個用 WhatsApp 嚟同你哋溝通？其實真係唔好啦，用 Messenger 真係方便好多嘅。因為咧，無論係我哋喺電腦上邊啦，或者係電話，其實即係對我哋分享啲信息俾即係俾你哋知道咧，其實係更加方便，亦都好容易 handle 嘅。所以真係喺 Facebook 上面揾我哋啦，唔該。咁第三樣嘢咧，就係第三個 app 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 Zoom 啦。咁我相信咧，即係大家咧，其實都應該經常都會用到呢個 app 啊，因為即係大家即係經過疫情啦，咁啊好多時候嘅嗰段時間咧，大家 work from home 啊，或者係小朋友要喺屋企返學咧，其實都會用到 Zoom 呢個 app 咧，係即係令到你可以喺屋企都可以返到工、返到學嘅。咁但係喺我哋創業入邊咧，我哋用到 Zoom 嘅使用率咧，其實真係都非常之高。因為咧，我哋除咗係會啱啱我哋加入呢個事業嘅時候咧，同創業教練啦，好似 Cici 咁做啲策略諮詢，會用到 Zoom 啦。咁我哋又會參加我哋有加拿大嘅大教練咧，其實佢每一季咧都好用心去舉辦一啲即係學習營啦，去俾我哋啲無論係新加入啊，或者係即係加入咗一段時間嘅事業夥伴去參加啲活動咧，其實都會主要咧係用 Zoom 咧去舉辦呢啲即係活動嘅咁樣啦。咁同埋我哋日常咧，譬如同啲事業夥伴啊，或者係啲自己嘅組員啊、團隊咧去做啲會議交流咧，其實都係用 Zoom 咧係去進行嘅喎。咁咧最緊要咧就係乜嘢咧？我哋每個月咧都有一個中文線上直播事業說明會咧，亦都係用 Zoom 去進行嘅。我哋呢個非常之勁嘅，因為咧我哋可以同時間容納100位嘅觀眾朋友，可以即時發問、現場交流咧。其實我覺得係對成個即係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咧，其實去了解呢個事業咧係非常之有幫助。即係嗰個距離感咧，雖然我哋喺世界各地唔同嘅國家啦、唔同嘅時區咧，但係其實當你喺一個會議室入邊咧直播咧，其實嗰個距離感係真係拉近咗好多嘅。所以呢個 Zoom 咧真係我哋其實喺創業入邊咧，即係無論即係日常都經常都會用到嘅一個 app， 亦都非常之好用啦咁樣。咁第四個咧，我想分享嘅咧就係 StreamYard 啦。咁呢個咧老實講，我以前真係未聽過嘅，即係創業之前啦嚇。咁自從因為開始咗呢個網絡創業之後啦，咁我哋又要經營自己嘅 Facebook page 啦。咁好多時候咧，為咗令啲觀眾朋友咧可以即係更加直接咧了解到我哋呢個事業其實究竟做啲乜嘢嘅咧？咁我哋好多時候咧都真係會去同啲其他團隊嘅事業夥伴啊去做啲直播嘅訪談啊，又或者係好似大家而家咁樣睇緊我哋直播咧，其實就係透過 StreamYard 咧去做呢個直播嘅動作喺 Facebook 上面俾大家睇到嘅。所以呢一個對我嚟講咧就比較新啲嘅。咁我就
係咯，今日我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好啊，多謝晒 Elsa。其實你頭先分享，我覺得好好啊，因為其實我哋成日可能諗咧創業係一樣好困難嘅嘢啦，或者自己未試過，究竟哇係咪要打大路啊咁樣？其實好多時我哋已經用緊嘅嘢咧，就係可以喺我哋呢個網絡事業上面咧，可以繼續使用啦。咁同時咧，亦都會有好多新嘅我哋以前未接觸過嘅，我哋都有機會去嘗試啦。咁可以令到我哋喺呢個 tech skills 上邊咧，可以再更進一步。所以咧係啦，level up。咁誒喺揾錢之餘啦，亦都可以學到新嘢啦。咁其實我覺得係真係非常之好。咁好啦，多謝 Elsa。咁到Holly，你咧？你平時用啲乜嘢？係啊，好多工具。我主要介紹兩個啦，簡單啲係啦。咁啊，我覺得個好處，我都係做咗呢個網絡事業先認識嘅。咁其中一個叫 Photo Room。另一個叫 CapCut 啦，咁我覺得創業嘅好處咧，其實就好睇你哋自己覺得想，因為我哋都要去 present 我哋一啲嘅服務或者帶一啲信息俾大家知嘅，咁好取決於你想去到嗰個叫做個人嘅品牌啊，或者你出嚟嘅一啲圖片啊或者影像，你希望去到有幾咁吸引或者幾咁靚嘅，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哋每個人嘅選擇啦。咁因為我本身自己咧，對於真係整 post 或者整影片咧，本身都係有啲要求嘅。咁我覺得我遇到呢兩個 app 之後咧，係好幫到我，因為我之前咧未認識呢啲工具之前，我係特登去出邊上堂學，係由基本點樣整個相片，跟住點樣就擺個相片，係由頭學㗎。哇！咁嗰時我真係學到即係個人一頭霧水咁樣啦。而家有咗呢啲 app 咧，例如 Photo Room 啦，我而家喺Facebook 整嘅 profile pic 咧，其實我都係用 Photo Room 去整嘅。咁佢個好處就係話，我哋可以將我哋嘅人嘅人像啊，咁去咗個背景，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同埋佢裡面有好多唔同嘅template 俾你去揀你可以將自己放咗喺一個雜誌裡面。係啦，例如雜誌系列，因為佢係比較主打，我覺得係有啲主打你個商品嘅品牌多少少嘅，咁所以如果你賣化妝品，咁佢有一系列啲 template 咯。如果你係買一啲清潔用品，咁又有一堆 template， 咁你就可以將你自己嘅人咧就整落去，咁佢就好多 template 俾你去揀咧，咁就減散咗好多功夫啦。咁當然啦，個 photo room 咧就係你揀完之後咧都可以 edit， 但係個 edit 嘅彈性就比較少嘅。咁所以我嗰個咧坦白講咧，我就唔係好多用，但係我覺得你哋好奇嘅話都可以去睇下。反而 CapCut 咧我就用得好多啦，因為我哋係離唔開做呢個事業咧，就係要影片啊，係咪？影片啊、圖像啊，咁你知呢啲係最吸引大家嘅眼球噶啦。咁所以咧 CapCut 我覺得個方便係因為我中意用手機，有時我哋影咗啲影片啊，你知出去影咗好多之後係好方便，係手機已經可以用啦。咁你就可以即係整啲效果啦，轉場嘅效果啦，加啲嘅 caption 啦。咁我之前唔知嘅時候咧，我喺 IG 啊或者係 TikTok 見到人哋，哇啲 caption 咁靚嘅，逐個字噔噔噔，跟住有顏色嘅喎，幾吸引，即係就係大家所講好 pro 嘅嗰種感覺啦。同埋而家喺 YouTube 都見好多短影片，都係好多呢啲字彈彈彈彈出嚟咁好靚。咁原來都有嘅，係可以整，自己都可以整到，好滿足到呢一樣嘢咯。同埋佢係多好多嘅一啲款啊，即係一啲文字啊嗰啲嘅編輯嗰啲你可以揀嘅，咁所以係你可以慢慢喺當中你個影片裏面揾翻你自己 style 嘅，係啦，你可以拍咗幾個唔同嘅廣告之後，你用翻同一系列嘅一啲 caption， 其實你都可以 present 到你自己 style， 所以我覺得呢兩個咧係非常之都推薦你哋去試下嘅。我嘅分享係咁多。好啊，多謝晒 Holly。係啊，而家呢啲咁樣嘅 apps 咧，真係可以令到我哋喺設計上面啦，點樣去 present 我哋個 branding 咧，真係好方便。咁我以前我都有走去學過呢個 Photoshop 同埋 AI。係啊，我都學過 AI。已經咩都唔記得晒啦。咁咧，所以係真係將嗰個門檻咧，其實係降到好低。只要你即係識得攞住個 mouse 撳嘅話咧，其實咧每個人都可以做到一啲好靚啊、好 pro 嘅圖出嚟啦咁樣。
咁其實我自己咧，今日要分享啦，我分享幾個 app 啦。咁有啲咧都同阿 Holly 有少少相似嘅，都係喺設計方面啦。咁其中一個就 Canva 啦。其實如果有喺網上邊啊，中意做圖嘅人咧，應該可能都有聽過佢啦。其實佢就真係佢係一個革命嚟嘅，我覺得喺圖像設計上面啦。因為以前我哋真係咧要整圖咧，真係要揾一個好 pro 嘅人啦。真係識得用 Photoshop 啊呢啲咁樣嘅軟件去點樣砌張圖出嚟啦。咁而家咧用呢個 Canva 咧就非常之方便啦。佢有入邊好多好多嘅 template 啦，跟住你只要咧將即係自己啲相啊或者嘅素材，或者佢入邊都有好多好靚嘅素材咧，咁樣將自己去設計又得啦，或者用佢嘅 template 再去改你自己嘅風格亦得啦。咁我覺得對於啱啱開始起步或者對點樣去做自己 branding 嘅朋友咧，其實係好有幫助，因為可能我哋以前唔係做呢一方面，譬如我以前全部都係對數字嘅，無啦啦叫我整張圖，我真係唔識得呢啲美術白痴咧。咁有呢啲 app 咧就好好啦，即係可以咧彌補到我呢個冇呢個美感嗰方面嘅缺陷啊。咁啊幫到我，即係都可以整到一啲見得人嘅圖出嚟啦。咁呢個其實喺我日常，我係差唔多每一日都用，因為我哋每一日都會喺我哋嘅 page 嗰度去做一啲分享啦。咁所以好多時咧，我都會用 Canva 去幫我手去做一啲圖啦。咁跟住另外一個咧，就都係一個好火熱，即係大家都會成日講嘅一個 app 咧，就係 ChatGPT 啦，即係 AI 啊嘛，而家 AI 時代。咁我咧就有追開我 post 嘅人咧，都知道我其實係一個極 I 嘅人啦，即係唔識得點樣去表達自己啊。未做呢個事業之前咧，我係完全唔會分享自己。見到人群嘅時候咧，我就匿埋嗰啲嚟嘅。咁我啱啱開始去做呢個事業嘅時候，要分享自己咧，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難題啦。咁我4年幾前去開始呢個事業嘛，嗰陣時咧就未有呢啲工具嘅，咁所以嗰陣時就真係自己要做功課啊，真係要去諗下每日究竟我要寫啲乜啊，我要點樣寫啦，就算諗到點樣寫咧，其實自己寫出嚟嗰啲文章都唔係好靚啦，因為好少會真係去即係中學畢咗業之後，好似都冇乜點作過文啊，咁所以咧，即係啱啱開始又再去要寫嘢嘅時候咧，其實都係一個幾大挑戰嚟嘅。咁啊好好啦 ，ChatGPT 2年前面世，咁就初咧都要學下點樣去用啦，即係點樣去寫 prompt 啊，點樣去同佢建立一個感情啦，令到佢知道我究竟個 style 係點樣，咁都花咗少少時間去培養佢。咁咧而家咧就變咗我一個平時我工作嘅一個好好嘅工具啦。咁好多時會譬如會去真係好似一個事業夥伴咁樣啊，寫完啲嘢咧，即係會問下佢意見啊，邊度要修改啊，或者嗰日真係咧完全係大腦便秘，諗唔到要寫咩嘅時候咧，就會問下佢我今日分享啲咩好啊咁啊，咁佢咧又會俾好多好多嘅 idea 啦。咁所以其實咧，而家有咗呢啲工具之後咧，呢個事業我覺得係輕鬆咗好多，亦都令到我哋咧可以去發展嘅可能性咧，其實係大咗好多，因為佢真係會幫我哋去諗好多唔同 perspective 嘅嘢，會令到俾到我哋好多 idea 啦。究竟我哋要去點樣去分享呢個事業啦咁啊？咁呢個咧就係喺創作方面啦，即係如果好似睇緊嘅朋友好似我咁樣，即係對創作方面係好 handicap 嘅話咧，咁呢啲 app 咧係真係好有好幫到手嘅。咁另外一個咧，另外兩個 app 咧，我會分享咧，就係一啲點樣去管理自己平時時間嘅 app 啦。咁其中一個就叫做 TimeBuddy 啦。咁大家都知道我哋呢個咧係一個全球性嘅網絡事業啦。咁其實我哋事業夥伴咧係真係遍佈全球嘅。咁好似我係大教練喺加拿大啦，阿 Elsa 喺美國啦，跟住我喺澳洲啦。咁我哋有好多事業夥伴，新加坡啊、台灣啊、香港啊都有㗎嘛。咁我哋好多時即係好似頭先阿 Elsa 講話，我哋大教練佢每一季去籌備嗰啲活動咧。咁因為大家唔同時區啊嘛，咁所以我哋咧都要睇下啊，大家嗰個時間究竟係幾點咧？我就冇咗呢個 app 咧，我就開唔到會㗎啦，因為咧。我計時差咧都好差嘅，我就算
因為我哋澳洲唔知大家知唔知道一個小知識啊？澳洲咧其實佢細地方咧，但係其實佢已經有幾個時區喺度，所以咧咁又有啲地方咧有呢個 daylight saving，有啲地方冇 daylight saving 啦。所以咧，就算澳洲自己境內啊，我都要用 time buddy。喂，究竟你嗰個幾多點啊？我要幾多點同你開會？咁所以咧，time buddy 咧就係我開會嘅好伙伴嚟嘅，即係唔會記錯時間。咁另外一個咧，就我諗大家咧都可能會有用喺工作上邊會用到嘅就係 Google Calendar 啦。咁因為我哋都其實有陣時會有會開嘅，咁或者咧自己會有啲schedule 啊。咁其實因為我係在家工作嘅媽咪啦，咁我亦都有一個女要照顧，咁亦都會我個女而家就開始大，都好多嘅活動啦。咁變咗咧 Google 咧就Google Calendar 就係我一個好好嘅幫手啦。就我有啲乜嘢嘅meetings 啊，或者有啲乜嘢嘅 Go Live 啊，有啲咩我個女嘅嘅活動啊，咁樣我就全部咧擺晒落去。咁有陣時可能人哋同我約啊 book meeting 嘅時候咧，咁我就會睇住個 Google Calendar 咧，就去以防自己double booking 咁樣啦，咁就好唔好意思啊嘛。咁變咗就即係我哋其實咧日常用嘅，我自己咧真係好中意呢幾個 app 咧，就係咧我去做呢個網絡事業嘅一個好幫手㗎嘛。咁所以其實咧，我哋今日嘅分享咧，想話俾大家聽係咩咧？其實我哋創業咧係即係係一個好新嘅領域，但係咧真係有啲嘢可能係你自己已經已經識得嘅啦，已經一路都已經用緊啦。咁或者咧有啲嘢咧係我哋需要係去重新再學啦，但係咧你又會覺得好興奮，因為咧原來一啲以前咧我冇諗過自己可以做，譬如我係即係唔識做圖嘅，但係我竟然可以做到一啲靚嘅圖啊，或者甚至乎我哋呢一個 Go Live 嘅開場嗰一段小影片咧，都係我做嘅，即係以前冇諗過自己連自己可以做到啲咁嘅嘢，咁你即係會學到呢啲咁嘅新技能咧，其實係覺得自己好有滿足感嘅喺呢個過程入邊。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嘅分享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今日咧都有除咗呢個分享之後，都有少少賣廣告啦。咁因為其實嚟緊咧3月29號，我哋咧就會有一個咧現場版中文嘅webinar 啦，創業說明會啦。咁喺入邊咧，其實我哋都會再講多啲，究竟除咗我哋會學呢啲 app 之外，咁其實我哋呢個事業嘅系統點樣可以幫到你創業咧？我哋可以提供到啲咩工具俾你，等你咧可以好容易咁樣就可以創到業咧。另外我哋有啲咩資源同埋支援俾你咧？喺你即係呢個創業嘅路上，點樣令到你可以容易啲去行呢段路啦？因為其實創業真係有好多高高低低啊，會遇到好多困難啊咁啊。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呢度咧係真係會有好多嘅 support。就算呢個創業小白啦，佢哋台灣人好中意講嘅，都會咧好容易喺呢度咧揾到好多你需要嘅資源咧，都可以成功創業啦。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去了解多啲究竟我哋呢個網絡事業係啲乜嘢啦，點樣可以幫到你啦，咁就唔好遲疑啦，就同我哋聯絡，咁咪去報名。因為咧呢個網絡說明會咧係有限名額嘅，名額100位啦。咁其實之前嗰2次嘅說明會咧，我哋其實都爆晒嘅，即係有人咧係想參加，但係最尾咧係冇啊，真係爆咗就真係冇啦咁啊。咁所以如果真係有興趣嘅話咧，咁就快啲 send message 俾我哋報名啦。咁我報咗名之後咧，我哋就會將個開會嗰個連結啦，我哋又係用 Zoom 嘅，咁咧就 send 俾你啦。咁到時你就可以咧喺到時嘅時間就上 Zoom，跟住就聽我哋嘅分享。咁同埋咧，我哋會有事業夥伴去分享呢個事業點樣可以幫到佢哋，點樣佢哋可以喺唔同嘅背景或者好忙碌嘅生活，仍然咧可以利用佢哋嘅 pocket of time 去喺呢度可以創一番事業，開展另外一個新機會咁樣。咁好啦，咁今日我哋咧呢集比較長，咁我哋嘅分享咧到呢度啦，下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拜。